大家好，今日我哋嚟有一個非常之正嘅消息，就係手機版嘅 Minecraft， 佢哋嗰間公司終於出咗 0.12.1 嘅先行版，定唔知係唔係啦。咁我哋而家咧就嚟玩下，我就試玩咗一陣噶啦，加咗少少嘢。第一樣加咗嘅咧係釀造架，同 Minecraft 電腦差唔多，個樣好似有啲分別。跟住就係呢個嘅乜嘢嚟啊？鐵砧嚟。然後就係個個都好想要嘅附魔材，好似起多咗一格，是但唔理佢。跟住我哋嚟睇下有啲咩新嘢啦。咁你可以見到咧，我呢度有個掣嘅，呢度又有個掣嘅。咁咧，佢更新咗啲咩咧？呢個咧係跳掣嚟嘅，你撳一下咧，佢就會跳。咁呢個有咩用咧？你撳佢兩下咧，佢就會踎低噶啦。咁咧，佢就會好似之前咁樣撳兩下個跳掣咧，就可以咁樣控制啦。又或者你唔中意咁樣嘅行路方法咧，你可以撳選項，然後嚟呢一個第三格呢一度，咁呢一個唔知乜嘢點，唔知點讀，開咗佢之後咧，就會變成呢一個畫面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你撳兩下跳咧，佢就會呢度飛，係咪好方便咧？かわいいね，好得意啊！我有貓喎，果然啲貓係一樣。我終於明白點解哆啦 A 夢係藍色噶啦。我撳咗一下啫喎，作者。但係依家仲未加到凋零怪啦。不過都藥水呢啲嘢都全部有齊晒啦。依家連骷髏頭啊、僵屍頭啊、街頭啊、齋頭、creeper 頭都有噶啦。然後呢度就加咗唔同顏色嘅唔同種類嘅船啦，同埋你可以去地獄啦。一陣間我哋去地獄睇下啦。然後就冇嘢加噶啦，有埋金蘋果啊，2種金蘋果，然後多咗啲咩？唔知啦。毒馬鈴薯啊，終於有毒馬鈴薯啊呢度。然後我哋就可以等先，好似有啲嘢未確認喎。係咯，地獄包子係。既然有地獄嘅話，應該可以種啦啩？睇下先。啊，有筆啊，撳唔到嘅，要咁樣先撳唔到嘅喂。作者阿 Notch 有筆啊！Yes， 種到啦 ！Yeah，好嘢！咦？佢打啦呢嚿草佢，攞呢個唔知。好，我哋嚟睇下釣竿佢有冇改樣啦。OK， 仍然都係咁噶。然後咧就加咗地獄幽靈同埋火焰，其實唔係火焰，係地獄使者。用岩史萊姆大家喺第11。0.11.0 都有噶啦。火焰就係念使者，即係呢嚿。地獄幽靈就唔使講啦。哇，好臭啊！黐線嘅。好，我哋嚟試下去地獄。但係咧手機版嘅地獄咧就有少少唔同嘅。點唔同法咧？佢咧就唔需要2×3。2×2嘅空間都得嘅。哎呀，咁兔仔唔好意思啊，即係咁樣。哎呀，同我讓開，你給我讓開。嘿，喂，得啦。哎呀，平時咧我哋咪咁樣嘅。哎呀，唔係幾慣添。
平時咧，我哋咁樣噶嘛。平時我哋係喺上面多咗一格嘅，依家咧官方就話啦，2×2呢個最小限度，去到最大我唔記得咗係乜嘢都得，即係例如咁。咦？但我冇講過啦吓。點解？官方明明話過2×2都得噶。好，嚟多次。去，哎呀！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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哎呀 ！Yes！ 好靚啊！我從來都未喺地獄見過噶，唔係，我從來未喺手機版見過地獄門。我要衝入去啊！呵！拯救建構世界。咦？真係完完全全同電腦版一樣噶，好正啊！黐線噶 ！Oh my god！ 咦？地獄水母呢？我哋飛高啲睇下先。咦？睇嚟呢度好似唔係室外嚟噶，室內嚟噶。等我睇下先。睇嚟就應該冇啦。一切都變到好似同Minecraft 電腦版一樣，只不過到依家都冇碼，同埋唔可以用紅石。依家應該都有地獄堡壘噶啦。咁就係咁多啦。0.12.1或者0.12.0嘅更新係咁多。拜拜。如果你中意訂閱我嘅話，就訂閱啦。唔中意訂閱我嘅話，就 like 咗佢啦。如果兩樣都唔中意嘅話，請分享咗佢。拜拜。